個世界就唔等人嘅，唔向前行就永世都兜圈嘅。跑夠啦！ What are you playing? Planet Invaders? That's really cool. Can I try? 紀錄片唔係咁拍㗎，唔係我戴翻個假髮，笠翻頂帽咁就可以，真係夏天變冬天㗎。我而家覺得我自己好正啊！我就話你冇得輸㗎。我話我又冇人喺我自己身間，你俾我離開個世界，咁我就再開心啲樣咯。阿媽接走我嘅時候，又會得翻家姐一個。到時候家姐會唔會知道我同榮哥哥都唔會再翻嚟呢？創作咧唔會有巧合嘅，所有嘢都係刻意安排。有鬼嘅世界就係創作嘅世界。你細細個啊，唔肯俾我剪頭髮㗎，個頭啊嬲嬲悠悠。喺你眼中，你覺得文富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文富同幾個兄弟有少少唔同啦，幾個兄弟似乎都好似阿媽另一種性格啦，係多事不如少事啦。乜都唔係，咁舒服啦喺度，你唔覺得自己有啲自私嘅咩？